發布淫褻物品就係犯罪。第二個條款咧就係咧，管有淫褻物品以供發布。咁所以其實好清楚咧，若果你純粹係藏有或者叫管有咧呢啲淫褻物品，你唔係發布嘅話咧，係唔會構成罪行嘅。咁如果你將呢啲咁嘅色情物品係你個老友記嚟嘅，識咗好耐嘅，大家一齊睇，或者話佢話好正喎，俾個 copy 我得唔得啊？咁你係可以嘅，咁樣係唔犯法嘅。咁但係咧，若果你係俾得到公眾或者部分嘅公眾咧，咁呢個咧就係犯法啦。譬如你大家話喂，我互聯網上面網友咁點啊咁我諗咧就大家咧要用一般嘅常識諗諗咧，網友咧係唔係你嘅朋友啦？咁佢係咪公眾人士啦？咁我好大膽講一句咧，絕大部分嘅網友咧都係公眾人士，你根本就唔識佢嘅。如果唔識佢將佢掟上去咧，好對唔住，香港嘅法例咧係犯法嘅。